因為而家聽到好多嘅就係話你攬咗安全帶嘅時候，你有機會撳唔到個鐘啦。係啦，因為你譬如其實個鐘其實都算比起以前密咗好多啦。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以前係有條軟嘅撳鐘帶喺上邊啦。哇！喺嗰個係中巴，唔係係啊，真係中巴係先有啊係啊嘅喎。但係你唔係成巴都有，即係由頭到尾嗰條紅色嘅軟嘅帶，冇錯頂到一撳，總之你係咪一撳咧都係着噶嘛個鐘。但係你有冇諗過嗰個先係最 perfect 嘅設計嚟㗎？嗱，首先佢好耐用啦。咁啊未必。咁如果佢哋個高度，即係學生啦，係你個高度唔夠高，唔夠高，撳唔到，咁佢就咁啊，翻去咪食多啲嘢咯。咁係咩？咁所以唔可以話 perfect。係應該咁講。我因為我諗到嘅嘢咧就係，如果你用嗰條帶，係人都撳到啦，跟住3條。頂一條，左一條，右一條，連晒成條巴士，任何一個位掂到嗰條帶你就着得啦。好似啲小巴咁樣，有啲綠頂小巴咧，咪每個位都會有個掣噶嘛。係，咁咪每個位有個掣。咁如果好似小巴咁樣好簡單啫，前面有落。但係唔得嘛，你100幾人點嗌啊？一齊嗌喎。